如冇記錯咧，呢啲小棠菜好似係1月初培植嘅，咁而家真係食咗好多次啦！你睇下呢啲頭幾粗，嗱，你睇下嗰啲菜頭都已經升到咁高，都唔知食咗幾多餐，係啦，你睇下，係啦。睇睇幾時就開始就要摘咗佢。你有呢啲咁個蟲，呢啲唔知咩蟲嚟嘅，係咯。呢啲長咗好多新嘅菜角個 BB 菜，食都唔知幾多次啦。1月份好似係1月初撒苗種嘅，而家都4月尾啦，係啦，就嚟5個月。咁咧就而家又拿咗一紮嗰啲菜心苗啊，生菜心種子啊，生菜種子，睇睇培夏天睇睇可唔可以種到菜，係咯，試下。真係食咗好多啦，小棠菜都可以種到咁誇張，小棠菜都可以種到咁誇張。